舉行嘅直播賽之後咧，就突然之間喺機場入見到有啲菊花公仔啦，咁就有構思就不如整對菊花機械人，咁又夠噱頭，同埋咁樣今年嘅比賽咧就喺中國舉行，我有呢個都算有呢個主場之力啦，咁就希望支持你哋人和就能夠乘住呢個奧運嘅熱潮咧，就可以帶出呢個暢球，吸引更加吸引觀眾啊，吸引評判嘅俾高啲分嘅。咁究竟點樣先至可以喺呢個比賽裏邊的高啲分？的高啲分啊！咁首先呢個比賽就注重係舞蹈嘅設計啦，咁同埋隊員之間嘅合作性啦，舞蹈動作嘅難度啦，同埋睇下佢跟同個music夾唔夾得舞蹈，譬如講一直快嘅話，呢啲動作可能要快啲，同埋睇下機械嘅同步動作同埋可唔可以協調到嘅。咁我想請問一下，你喺製作過程有啲咩困難咧？喺製作過程都遇到啲困難，咁就係試過有啲機械人啦，高級機械人啦，跳下舞嗰陣時候咧，就突然間停咗，咁我哋咧就其實發生咗條啦，做錯，因為係我哋之前冇遇過咁嘅情況，因為我哋有另開其他機械人，咁後尾揾咗耐就知道咗，原來係我哋呢啲機械人咧就有啲叫做視覺網絡嘅零件啦，咁就係有條電線嘅，咁可能就電線太多啦，有時啲中灣機械人如果動作大得滯嘅話咧，就會嗰啲電線就會扯到一個叫 reset 掣，咁 reset 掣之後咧，就個機械人就會停咗就唔喐㗎啦，咁我哋就後尾就改善，為咗改善呢個情況咧，就盡量將啲線拉伸到一個位置度，唔會好難接觸到呢個係好難接觸到呢個 reset 掣，咁就希望可以令到個表演更加順利。咁其實你哋用咗幾耐時間去完成呢個作品？我哋大約用咗半年嘅時間，咁就首先我哋就參加咗一個喺科技大學舉辦嘅香港小特賽啦，咁就好榮幸就攞到呢個冠軍嘅，咁攞到冠軍之後咧，就可以代表香港參加一個中國嘅舉辦嘅世界賽。好啦，咁咧我見你哋都準備好啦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就將呢個台交俾你哋啦，去證明咗我哋台下嘅嘉賓或者同學仔睇下，我哋傑生咧其實真係文武雙全嘅。好啦，唔該晒。精彩嘅舞蹈就係開始啦！